各位觀眾大家好，今集就同大家繼續講翻之前嘅歐洲足協 C 級教練牌。咁呢個情況而家見到咧就係落雹，咁但係咧呢一節嘅教練咧，其實佢就隔一個月上一堂嘅。咁 C 級教練牌咧而家已經上到去第二班啦，即係亦都係第二個月嘅課程啦。咁啱咧，又係喺我哋呢一個嘅課室入邊，咁就係校隊嘅呢一個課室啦。咁大家見到咧，佢會派咗一本咧 notebook 俾我哋。咁呢一本嘢咧都好厚下嘅，咁佢包含咗咧一啲大家要見到嘅你嘅教練嘅知識啦，同埋你最主要咧就要記錄低咧你自己喺每一個星期嘅訓練入邊嘅一啲內容。咁就要寫落呢本簿度。咁大家見到而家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分咗組啊，因為上一次。咁咧呢一個就係我哋組別嘅一個導師啦。咁亦都係我哋本身呢間學校嘅其中一位講師啦。咁今個月第二堂咧，就要求我哋咧有一個實際嘅一個將你平時日常訓練嘅內容展示俾呢個導師睇嘅一個環節。咁大家見到咧，就係其中一啲學員啦，咁就將佢哋平時，因為佢哋教嘅年齡層咧有唔同嘅，即係唔係全部都係教成人啦，咁亦都會教啲小朋友啊，或者係青少年啦。咁今節咧最特別嘅咧，就有加入咗呢個前韋斯咸同埋狼隊嘅呢個教練入嚟咧，做一個展示嘅。咁啱咧，我哋學校嘅學生咧又有一個課堂啦，咁又喺度上，咁聯合埋我哋呢個歐洲足協 C 級課程嘅一啲教練咧，咁一齊睇下佢嘅展示嘅內容咯。咁呢一個其實教練咧，其實佢之前咧就係幫呢個成人隊啦，咁都係英超嘅一啲球隊啦，咁做一啲內容。咁而家咧好似就冇做嘢噶啦，咁但係佢就受邀啦，就學校邀請佢過嚟做一堂嘅展示啦。咁亦都係學校嘅資源嚟嘅。咁啱我哋嗰個課程嗰個歐洲足協嗰個導師，亦都係我哋學校嘅一個即係教練啦。咁所以佢就一齊叫我哋去睇下佢做嘅一個訓練。咁而家大家見到咧，就係一個有4個小型嘅龍門，黃色嘅，咁就分別喺4個角落頭啦。咁就分咗3種顏色嘅球隊嘅一個訓練，咁包括橙色啦、黃色啦同埋藍色。咁佢3個咧就要喺呢個波喺球場入邊嘅時候咧，就盡量咧就使用一個最快嘅方法咧，就一係就入波。咁橙色嘅內容同埋綠色咧，同埋藍色咧，佢哋各自咧都可以運用第三方去將個波嘗試擺入龍門嘅。咁基本上咧，訓練嘅內容咧就由呢個教練一早已經諗好啦。咁然之後我哋完咗之後咧，就由另外嘅我哋嘅學生啦，大家見到而家黑色衫嗰位咧，就係由佢嚟展示嘅。咁佢咧就係同我咧，就係作為最後2位咧，就係輪到去展示嘅一個學生。因為每一個大家見到成個球場咧，其實每一個範圍咧，導師咧都已經規劃咗你想要嘅一個範圍去做展示，咁所以大家都會有唔同嘅機會去做啦。咁喺中午嘅時候咧，大家都一路寫緊呢個佢哋所謂嘅一個攞 feedback 啦。咁因為每一次你做完展示之後咧，佢哋個導師咧都會俾一啲相關嘅 feedback 俾你，睇下你可以點樣填落嗰本簿度，做得更加好嘅。咁喺中午過後，下晝咧就有另外一啲嘅同學又要做展示啦。咁亦都係比較開心嘅輕鬆情況下啦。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同我一齊咧運用每半邊場咧都會做佢哋嘅展示嘅。咁由佢咧，因為佢就需要用到11人嘅球場嘅，我都要需要用到多啲球員啦。咁所以就由佢做完先，就會見到我噶啦。咁基本上佢要做嘅咧就係半場嘅一個攻防。咁內容上就大家可以喺場邊觀察啦。咁又由佢嚟展示俾大家睇啦。咁然之後我就喺右邊呢個場嘅左邊咧，我就去 set up 啦。咁
咁大家見到咧，我呢個訓練咧個內容其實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射門嘅啫，就好簡單。因為你喺每一堂嘅教練個設計入邊咧，佢都要求你有咩嘅我哋叫做 objective 啦。咁基本上你要設計一個訓練嘅一個導出。咁我呢一個咧就係令到大家嘗試去做多啲射門。咁我亦都邀請咗我哋嘅有個同學啦，我見佢有時係拍下片，咁我叫佢幫我拍下片啦。咁啊記錄低我喺呢個球場嘅做一啲教練嘅工作啦。咁基本上咧，我就將個場區咧分咗做兩邊啦，喺左右都會有同學咧，就會其實呢啲同學都係我哋一齊上堂嘅一啲教練嚟嘅。咁你就將佢展示嘅內容咧就講解俾佢哋睇啦。跟住咧就最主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要將你個訓練咧15分鐘之內咧，你要做一個有進階，即係你15分鐘你可能教完佢哋踢射一個波之後咧，大家見到我將地下咧分咗做唔同嘅區域嘅。咁因為咧喺事後嘅時候咧，就要將佢哋有啲改變啦，令到大家投入啲啦。咁呢個亦都係作為教練咧比較重要嘅一環，即係你要點樣去令到你嘅球員個參與度更加高啦。咁但係咧，我亦都即係有少少唔為意啦，就係因為我自己咧，因為太耐冇踢波啦，咁咧就個體力啊同埋各方面咧，好似有啲退化。咁所以咧，我就未能夠好成功地有信心啦，去展示我嘅射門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大家可以見到佢哋嘅射門咧，就係都唔係話要成為100% 嘅，但係你主要你個目的就係要展示俾你哋個導師睇啦，你有咁嘅能力去指揮啦，同埋去教。咁咧呢個白色嘅阿伯咧，咁佢基本上咧就問我嘅進階版係幾時開始啦？咁因為大家見到咧就係雖然我呢個朋友幫我拍呢條片就係主要影我，但係其實咧佢哋喺左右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做一個射門咗好多次噶啦。咁我而家個進階咧基本上就好簡單嘅啫，亦都係照佢哋咧如果喺右邊嘅時候咧就用扣一扣啦，用左腳射門啦。然之後佢哋個傳球路線咧亦都會有少少唔同嘅。咁大家見到啦，呢一球員就係你喺接波嗰個腳接完之後咧，就做一個我哋叫弱邊嘅射門啦。咁令到佢哋亦都可以多一個變化啦喺射門之前。咁當然啦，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基本。咁唔係亦都係個個球員都可以射中龍門。咁我展示嘅咧，其實亦都未係最終嘅。大家見到仲會再有一個月嗰個範圍。咁呢一個咧，只係一個好基本嘅練習嚟嘅啫。咁同其他人做嘅咧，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因為佢哋咧最主要係全部都係3打3啊、4打4啦，跨一個範圍。咁唯獨是我自己咧就做咗一個咁嘅射門練習。咁我希望就俾即係大家睇到啦，因為其實基本上我哋校隊嘅情況咧就係冇前鋒啊嘛，咁啊射門嘅時候咧就把握力不足。咁所以我都係嘗試將我自己嘅內容咧放喺即係訓練入邊啦，雖然我唔係訓練嗰個，咁但係我就覺得喺之後咧，亦都啟發咗嗰個白頭嘅阿伯咧，咁佢喺我嘅之後咧，因為我係最後一個啦嘛，咁佢就延續咗我呢個進攻嘅模式咧，佢就再將佢想教俾大家嘅一啲佢嘅模式咧，就更加深化嘅。咁樣當佢見到我淨係做射門嘅時候咧，咁佢就話可唔可以加幾個後衛啊，或者加一啲難度落去啊？咁與其就咁射門，咁當然啦，我都係接受指導啦。咁我都係唔會即係過分挑戰啦。即係當然你可以設計到好複雜嘅，咁但係導師有佢哋嘅作用，就係你要尊重佢，同埋你要令到佢覺得你都係可以受教嘅。咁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咁我真係想攞呢個牌照嘅話咧，就當然呢個伯伯咧，其實佢上一次都提過，佢就係比較老啲啦，70歲。咁亦都唔係我真正嘅導師啦，咁但係佢都會參與落嚟教我哋啦，所以我都比較尊重佢嘅。咁大家見到啦，而家設計呢個咧就係一個喺中路傳去左邊或者右邊，跟住做射門，跟住由呢個龍門咧，亦都有做一個再示範啦。咁嘅進階版咧就係一路踢啦，有比賽啦。咁呢個大家見到咧係3打3，咁啊綠色對橙色啦。咁亦都係將個龍門咧 set 到比較近，大家可以即刻射門嘅。
咁啊，鼓勵咧就係多啲起腳啦。嗱，大家見到其實已經可以做一個動作，然之後就可以起腳噶啦。咁呢個我哋叫做係比賽之內運用得好啲啦，就比較我頭先嗰個射門內容咧就冇咁單調啦，因為你有真真正正嘅比賽啊嘛。再之後咧，仲有再加多喺場邊有啲球員啦，可以運用佢哋嘅闊度啦，可以加2個做一個傳中啦。咁跟住就可以再射門。咁大家見到咧，呢個係2打2，但係亦都有4打2嘅情況啦，會見到。咁然之後仲有一個女嘅導師嘅，咁但係佢個質素咧就麻麻地啦。咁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睇足球紀錄片撳訂閱唔使錢。